大家好啊，又係小編啊。小編今次嚟咧就係柏傲莊2期一個853尺嘅單位。咁咧依家係3房1套嘅單位。而家帶你哋睇下個風景先啊，個廳其實都好闊落㗎，係啦。咁佢呢個單位咧就係望大圍市中心啦，我哋可以行落先睇，小編有啲位高啊，落下有。係啦，幾靚下個景嗱，可以望到柏傲莊嘅第3期，係啦。咁遲啲大概3月中左右會發售嘅。咁你會見到遠望就見到呢個城門河啦，係啦。咁右手邊咧就城門河，咁左手邊咧可以望到啲咩咧？其實佢呢度係可以望到呢個嗰個城門水塘，係啦。同埋咧呢條樓下其實咧，雖然有高速公路喎，即係有隧道啊，有城隧啊，尖山隧道啊，但係都唔嘈咯。點解聽打鼓聲咧？因為啱啱小編上傳咗段片，就係新年有舞獅啦。好，呢啲閒話就遲啲再講。係，我哋繼續睇樓，係啦。小編咧，首先就帶你哋去睇呢個廚房啦。係啦，廚房空間十足，哇，2個氣爐，啊3個氣爐 ，OK 啊。嗱，呢度望落去都唔錯噶，個景係啦。嗱，呢度洗嘢，呢度切菜，呢度煮嘢，咁呢度可以擺啲咖啡機啊，飯煲啊，諸如此類嘢。係啦，咁又配咗一個大概1.9米左右嘅雪櫃啦。咁基本上其實呢度唔係好舊㗎咋，大概2-3年搞唔到啦，係啦。嗱，即係基本嘅配置會有嘅，即係而家好興嘅蒸煮焗爐啊。嗱，仲有呢個紅酒櫃，係啦。哦，咁我哋出去先，左手邊呢度可以做一間工人房又得啦，你當佢儲物室又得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行去右手邊睇下啦，入翻房睇啊。咁係3間房嘅，依間咧就其中一間客房啦。咁呢個雖然細細地，都可以擺到張雙人床勉強可以咯，但係會窄咗啲咯，係啦。即係如果咁打橫咁對住，係啦，或者你可以用多少少空間就依邊，但係就會阻住咗個插蘇位咯，係啦。我哋去第2間睇睇啦。第2間同嗰間差唔多大細嘅啦，係啦。咁佢3間房咧，其實個景咧都係望翻大圍市中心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主人房先。哇，主人房真係超級無敵啊！你想點擺點擺。咁佢仲有個露台，呢個叫工作平台，係啦。咁地降露台仔都得啦。都係啦，大圍市中心景咯。咁但係咧就如果你出去嗰個平台，你可以睇到少少呢個城門河景嘅，係啦。因為沙田大圍嘅最特色都係個城門河景啦。咁咧佢有個套廁嘅喎，咁我哋入去套廁睇睇先啦。係，小編喺度。係啦，咁佢係浴缸嘅。雖然咧佢係呢個暗廁，但係你見佢有好足夠空間㗎，其實真係夠晒空間。係啦，咁我哋睇埋佢個客廁啊。係啦，客廁佢得夠空間㗎，係啦。基本上佢應該有改過嘅，應該之前係冇依一個櫃仔嘅，可能個主人諗住，即係個業主諗住個收納空間多啲，整呢度整個櫃仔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小編就介紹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